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聽收睇 Danny 發嘅 channel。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所謂嘅無敵 double 大法啦。咁啊點樣喺賭場嘅應用啊？咁係咪真係賺錢啦？咁然之後我想分享另一個相似嘅概念啊。咁啊點樣我哋透過了解無敵 double 大法之後咧，就應用喺我哋嘅投資啊。咁其實咧就唔應該用無敵 double 大法嘅，咁啊應該用另一個 concept 嘅。咁啊 develop by Mark Minervini 嘅，咁啊美國嘅投資冠軍啦。咁佢叫呢個咧就叫做 progressive exposure。咁啊先睇下咧呢個咩叫無敵double 大法先。咁樣賭場咧就應該有好多種嘢玩嘅。咁我未去過啊，咁我都唔會去啊。咁咧因為咧莊家係永遠有優勢啊。個賭場咧佢唔怕你賭，佢只係驚你唔嚟賭嘅啫。你玩得耐啊，咁啊永遠都係佢賺錢，你會蝕錢嘅。咁啊其中一個遊戲叫做百家樂啦。咁啊百家樂咧就係點樣玩咧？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啊買莊閒和啊，咁啊應該唔會有人買和啊。咁呢個比較冷門啲買對啦。咁啊通常都係買莊或者買閒啦。咁然之後派唔派啊？咁啊睇下邊贏啦。咁其實咧你計完嗰個期望值咧，全部都係負數啊。咁但係咧就話計完出嚟，咁咧買莊家嗰個優勢咧係會大少少嘅，比起買閒啊或買和咧大少少嘅。咁啊但係點都好啊，最尾你玩完都係蝕錢嘅。咁啊有啲人會話啦，咁啊差唔多都係50% 嘅啫。咁如果我哋唔計和啊、唔計對啊、唔計其他嘅話咧，咁啊都係50%。就算買和咧，咁如果即係如果我冇買和嘅，和咗之後咧，咁啊都會俾翻錢我哋嘅。咁啊即係淨係買莊或者買閒啦，咁我一路買落去咪得。咁啊咩叫無敵 double 大法咧？就係假設啊，我首先嗰個投注係100蚊啊，咁如果100蚊輸咗啊，咁我 double down 我買200蚊，咁樣200蚊輸咗啊，我再 double down 我就買400蚊，咁如此類推，咁一路 double 落去，最尾你都會贏到最一開始咧買落去嗰100蚊嘅，咁啊連本帶利咧就可以贏翻嚟嘅。嗱咁啊實際情況咧，佢都係1/2機率嘅，咁每一鋪咧都係一個獨立嘅事件嚟啊，咁唔好話咩，點會連開10鋪莊，連開10鋪閒啦，咁第11鋪咧就要開翻反方向嘅，咁啊未必係咁啊，有時候咧即係所謂嘅黑仔啊，咁啲人好中意咁樣講啊，嗰啲咩運氣啊嗰啲咧，咁啊真係連開11啊12鋪閒喎咁樣，咁但係我哋計下喎，咁如果真係連開10鋪嘅話，咁會發生啲咩事咧？就係咁如果我第一鋪買100蚊嘅，咁我就用100蚊啦，咁樣贏咗就可以拎到200蚊啦，係咪？咁但係啊，如果輸咗落去咧，咁我就需要投呢個200蚊啦，跟住400蚊啦，就啱啱呢個 double 大法。咁啊所謂累積嗰個本金咧，只會越嚟越多。咁去到第10鋪嘅為止咧，咁啊甚至乎係第9鋪已經要賣5萬蚊落去，你先可以賺得翻第一鋪嗰100蚊啦。咁然之後第10鋪，如果真係咁啱連輸10鋪，咁你就10萬蚊冇晒。咁到第11鋪你要攞成20幾萬咧，去贏翻啱啱嗰100蚊喎。咁呢度有啲咩嘅啟示咧？就係如果我哋用翻投資嗰個所謂嘅 odds 啊，即係呢個風險回報比嚟講咧，你呢一度係1:1啦，因為你100蚊可以換到100蚊嘅 profit 啊嘛，但係你輸咗就輸晒100蚊嘅，咁啊1:1嘅風險啦。咁呢度就會3:1咯，因為你用緊300蚊咧去贏翻你一開始嗰100蚊啦，跟住啊去到第3鋪，如果第3鋪即係都係輸嘅，咁啊700蚊去贏嗰100蚊啦，呢度係食緊7份嘅風險，換1份嘅回報，咁啊十分之唔抵啦。去到最後啊，如果真係去到最後你連輸咗9鋪啊，你諗住第10鋪啊有機會翻身嘅，咁啊唔知翻唔翻到身？就算俾你真係第10鋪翻到身都好咧，呢度已經唔 make sense 啦。即係咩意思咧？你用緊呢度差唔多1023倍去換呢個1倍嘅回報，即係用呢個102300蚊去換緊100蚊嘅回報。咁呢樣嘢值唔值得咧？其實啊，由呢個1:1開始已經唔係幾值噶啦。咁啊，去到呢個甚至乎3:1咧嘅風險咧同埋回報比咧，咁你係應該要直接離場噶。好啦，咁呢樣嘢啊，對我哋嘅投資有咩啟示咧？好多時候，甚至包括我依家自己做緊 trade 咧，有時候都會咁樣諗啊。我上一條 trade 輸咗嘅，咁我咪 double down 落去，或者我加大我嗰個 exposure 落去。咁然之後我加大我個本金，咁我下一條 trade 咪可以連本帶利，將上一條 trade 嘅損失嘅金額咪帶翻嚟。其實咧唔係咁樣噶，你其實呢樣嘢只不過係犯緊啱啱呢個賭徒嘅謬誤啦。你一路 double down 落去咧，咁啊最尾你博到最尾就會賺到錢啦。但係如果賺唔到錢嘅話，你只會一路 double down 咧，加大個本金咧，你最尾啊越 take 嗰個 risk 係只會越嚟越多嘅咋。咁我哋實際情況咧，其實合理地、理性地應該要點做咧？咁呢個就係美國投資冠軍咧，阿 Mark Minervini 咧，咁啊佢introduce 嘅一個 concept 啊，叫 progressive exposure。咁即係點咧？其實你可以見到佢自己話呢個 example 佢都係判斷等市場嗰個底部係幾時形成啊。咁佢話一開始咧，如果你未係好 sure 嘅話咧，咁你係可以用一個好少嘅 exposure，即係好少嘅本金咧。譬如如果係10%、20% 嘅本金咧，淨係去試下嘅啫。咁啊試下 work 唔 work 啦。咁如果你嘅 trade 係一路都 work 嘅，咁即係一路都賺錢嘅，咁你咪 keep 住加住落去，或者 keep 住買多啲股票，
增大你個 exposure。咁如果唔係嘅，你係一路譬如呢度買完之後咧，咁啊以為呢個反彈啦，即係你跌完之後反彈，反彈喎，又呢度開始 bottom 啊，咁我再買啦。咁點知如果再跌咧，即係假設如果喺呢度佢呢度買咗呢個 SLAP 呢隻股票嘅，如果呢度一開始去買100%，一跌咧，咁啊一嚟佢冇本金去再買啦，咁二嚟啊，咁佢已經係承受咗100%承受晒呢度呢個跌幅咧，咁係十分之誇張噶。咁所以我哋其實應該就喺呢度可能大概買5% 10%、5% 10%，咁如果你好輸嘅，咁我哋再 cut 咯，再減一半啦，咁啊好簡單啫，你就一路減半。譬如我一開始我係買緊10%嘅，咁唔對啦喎，輸錢咁可能打咗 stop loss 啦，咁我走咗。咁我下一隻股票我咪買5%，5% 都唔對啦喎，又輸喎，咁我哋再打走，咁我買2.5%，咁啊如此類推，你一路減低你嗰個倉位咧，直到你嗰個 losing strike 即係你嗰個連輸嘅情況咧，咁啊有個改善啦，咁你先慢慢增大翻你個 exposure 啊，咁你可以見到咧，佢喺呢度咧就買咗幾隻股票嘅啫，咁但係去到呢一度咧，咁佢見到可能佢喺自己嘅 trade 自己買嘅股票嘅 position 嗰度反映到咧有一個上升嘅趨勢，見到市場開始好轉啦，咁可能呢度真係一個底部，咁根據佢自己嘅判斷咧，咁佢就會話就喺呢一度開始咧就慢慢增大我嗰個 position 啦，就呢度咧就喺右邊呢度咧就會買越嚟越多嘅股票。咁其實咧一樣啦，就係如果我喺呢度我到2.5% 嘅話，咁我開始賺錢喎，咁咪加大我再買新嘅 position 嘅時候，我咪加大買翻5%啦，跟住5%又 OK，我繼續 working 喎，咁咪買10%，然之後20%、30%，直到你買晒你成個倉嘅100%啦，咁跟住即係你係100% 嘅保險啦，你成個 account，咁樣呢一樣嘢先係為之一個合理地去控制風險嘅一個做法啦。咁呢個就可以俾大家參考啊，咁而唔係真係如果喺投資入面就千祈唔好做呢個無限 double 大法，一路加大你個保險咧，即係一路輸一路加大個保險咧，你只會越嚟越蝕得多錢嘅啫。咁啊，當然啦，咁我哋呢個嘅中國都係遠離賭博啦，咁啊千祈唔好去賭場啊，因為人哋係冇呢個 edge 啊嘛。咁啊，就算你有啲 edge 都好咧，咁啊，譬如有呢個電影嘅，咁啊計呢個廿一點你可以做一啲 cash counting 嘅動作都好咧。咁只要你俾嗰個賭場經理發現咧，咁啊即刻趕你出嚟㗎。咁因為佢知道你係有呢個 edge 咧，咁即係你長期嚟講，你長期喺度玩得越耐咧就會賺錢嘅。咁啊，賭場咧都唔會歡迎你玩嘅，所以根本咧係屈機啊做賭場。所以我哋要點樣去對抗賭場咧？其實最簡單方法就係唔好去賭，或者淨係行入去飲佢杯橙汁咁食佢件蛋糕咧就算啦。咁啊，千祈唔好擺任何錢落去賭。咁啊，只不過咧，你係將你辛苦賺翻嚟嘅錢咧，就白白咁送俾賭場，喺唔使1分鐘咧就可以輸晒你啲錢㗎。